OK，哇哇哇！小四季豆，喂，豬腩片喎，蝕一片嘅先得，搞錯啊！喂，兩斤大過啦，要食多啲百力滋啦。咁啊，見到樣 OK 嘅，咁啊，都唔知，誒黃嫂食緊㗎啦，兩嚿。講我笑，香港荃灣眾安街嘅銀龍啊，今日同大家試食極平48蚊欖菜肉片炒四季豆，多熱奶茶多奶嘅其他嘅午餐咧自己望望啦都係一個平時嘅日常試俾大家睇，好食自己去買啦。OK，哇哇哇！四季豆，喂，豬腩片喎，蝕一片嘅先得，搞錯啊！喂，兩斤大鑊啦，要食多啲百力滋啦。咁啊，見到樣 OK 嘅，咁啊，黃嫂食緊㗎啦，兩嚿。哇！食唔係有嘅，底下有嘅。腩片正，底下有嘅。鹹唔鹹？唔鹹 OK。可以喎，落奶茶啦喂，落糖啦喂。見你食得咁津津有味，我 OK 喎。好肚餓嘅。銀龍都有保證嘅。唔差喎，食落 OK， 唔差，有熱度，有溫度，有味道，有好味道。好㗎嘛，而家錄多陣啊，我自己食㗎啦，落場㗎啦要。咁啊，你幾多分啊？味道點啊？咁平唔好講。味道8分。如果未食，價錢冇8分。冇辦法，7分大鑊啦。味道7分，價錢應該9分㗎啦，40幾蚊送上店，仲有熱奶茶，奶茶好飲嘅。咁啊，差唔多啦，錄埋最尾條片收工。20。喂，黃嫂話下次叫呢個福建蒜啊，有炒飯仔，野味啲。呢個好似好 hea 喎，佢話廢廢地。OK， 哇，個菜可以嘅，嗱，肉片試下先啦。有好貴真係。喂，唔係太差，冇乜味好似，佢好似冇以前咁鹹喎。係冇咁鹹嘅，呢個係好嘅。好咗喎。OK， 好鹹。可以做 IT。OK。做 IT。OK，咁啊埋齋啦。味道啊，唔係咁野味咯，但好嘅，冇咁多味精感覺，好似7分半啦。價錢9分啦，加埋8分啦，咁多條咁多啦，下條片再見咁啊！記得睇到彩蛋啊，唔錯，我覺得幾好喎，唔好咁辣咁鹹啦，嗰啲嘢幾好，新廚師佢換咗。咩意思？飯仔啊，即刻拿落去試食。